好，歡迎各位觀眾再次收睇我嘅東周頭條會啦。今日咧係我哋2026年咧第一次同大家做節目啦。我哋都歡迎比繼續同我哋觀眾一齊咧去講下個股市啦，同埋都預祝大家咧新年快樂，同埋今年咧繼續最緊要就係買乜升乜啦，全部都有錢賺就啱噶啦。係啦，係啦。咁啊咧，其實呢兩日咧，我諗大家都比較關心少少咧，就係委內瑞拉嗰邊嗰個局勢啊。咁美國總統特朗普啦，就突然之間發動呢個軍事行動，就拘捕咗委內瑞拉嘅總統。咁大家都係諗啦，即係佢行呢個步咧，係咪即係因為石油咧？即係委內瑞拉有好多石油噶嘛。咁直接導致咧今日咧，其實香港股呢邊咧啲油股啊都跌得幾勁下嘅。好啦，咁比啊，首先咧第一件事啦，都想你講下即係2026年，我記得你個目標價咧係28,980點，係啦，我記得嘅呢個係啦。咁即係講下即係頭先即係今年個部署應該係點咧？有啲乜嘢股票可以去諗下咧？好。咁頭先所講嘅28,980點咧，即係我唔知大家覺得高定唔高啦。咁我都係計數計出嚟嘅啫。咁直接講就係講緊嗰個每股盈利，即係呢一個嘅恒生指數嘅成分股啦，大概有9.8%嘅增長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合理嘅，咁就會去到呢一個嘅2,520蚊度啦。呢個係港紙啦，咁再乘翻大概11.5倍度，呢個係 forecast PE， 咁唔算太低嘅，所以我都考慮到一定嘅流動性因素，咁計出嚟大概就頭先嗰個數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係一個參考啫。其實最緊要係背後嗰個原理係講緊個估值啦，同埋個盈利。咁換句話說咧，我覺得如果你見到一啲一啲嘅股評人啦，佢話28,000到30,000，我諗如果經濟盈利冇特別一啲嘅偏差嘅話咧，其實係有機會做到。但係如果你話見到一個係睇22,000，咁你問一問啊，係因為佢覺得個盈利會比我哋預期好差好多，定係個估值會大幅度下跌？咁調翻轉，如果你見到有人講5,000咁，即係舉個例啊，咁嗰5,000點嚟咧？咁係來自個估值膨脹，定係來自盈利？咁所以我覺得28,000、29,000、30,000呢啲係一個合理嘅預測。咁其實都係太初步啦，講真，而家都係1月5號啫。咁我哋要睇下嚟緊嗰啲，即係直接講就係連舊年第4季嘅盈利都未出，咁呢一個初步判斷啦。咁我哋嚟緊每個禮拜都見㗎啦，我哋再去修訂或者修正。咁如果要留意嘅地方，我諗就係本身我會話咧係美國嘅通脹嘅，連帶就係一啲嘅叫做美國嘅流動性或者放水嘅部分啦，或者再直接啲就係減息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再問我啦，我會加多步。就係地緣政治風險，因為我諗唔同人有唔同觀點啦，我都唔係一個即係好坦白講，唔係一個即係一啲嘅國際關係專家。咁我諗即係東周可以訪問更加多嘅專家啦，無謂獻醜。但係今次係一個一次性事件，定係一個漩渦會連帶其他嘢咧？我諗大家未來再去密切留意住啦。咁但係點都好，就係我都睇到一啲即係喺今次呢件事件之前咧，其實都有啲機構講咗咧，如果衡量翻嗰個地緣政治風險咧，而家算係一個比較偏高嘅水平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除咗通脹可能係一個黑天鵝，而個地緣政治風險咧係另一個黑天鵝。好啦，咁如果講緊呢一個嘅選股咧，我唔花太多時間去講啦。咁七小福啦，直接講啦。4隻咧係打頭陣嘅，我哋叫進攻四小虎，四小龍、四小虎是但啦。咁四小福係啦，四小福。咁第一個咧就係騰訊啦，即係科技股啦。第二就係生物製藥嘅呢個信達101啦。我諗呢個唔出奇啦，大家都跟開都知，我唔會無端端變一隻出嚟嘅。第三隻咧就係新能源汽車就唔揀啦。但係咧，相關嘅我哋叫做係電池股啦，即係寧德時代3750咧，我覺得可以留意嘅。第四隻啦，我維持翻個判斷就係會有政策針對消費嘅，而隨住嗰個通縮或者經濟叫做穩定落嚟嘅話咧，咁一啲跌得好殘嘅內需股，譬如體育用品，譬如安踏咧。我諗都有一定嘅優勢喺度，或者唔好話大升啦，起碼大部復活啦，咁所以就700啦、1801啦、3750同埋呢個2020咧，就係我哋嘅四小福進攻四小福係啦。咁你細心睇，其實呢4隻咧係包括咗科技、生物科技同埋新能源，都幾同埋政策。
其實應該係買呢啲嘅，講真。好啦，除咗進攻四小福之外咧，就兩個亦係做防守啦。咁一提到防守，一定係收息嘅啦。收息嘅話，都估到一定係來銀啦。咁所以咧就揀咗我覺得營運效果呢幾季，即係 in terms of 呢個 PPOP、Provision Operating Profit 撥備前利潤，即係冇濾鏡、冇打燈嘅一個照妖鏡，咁相對咧光學做得好，所以揀光學啦。另外啦，我諗有啲人會有質疑嘅就係其實係冇好難揀電訊股嘅，但係我知電訊股近呢2-3個月咧就幾得人驚嘅，佢一啲都唔避險，咁啊一路跌落嚟。譬如我哋講762啊，咁但係我最後揀咗941嘅，咁我唔去爭論究竟80蚊係咪見底，或者未來1年佢冇得升啦，我當冇得升啦。咁我哋預計個盈利增長7% 到啦，咁如果個派息 keep 到75% 嘅，即係大概70% 到啦。其實個 yield 都有成7厘幾嘅。我淨係睇派息7厘幾，咁我都覺得 reasonable 啦。咁所以就一個防守性嘅股份。咁最後咧就係叫做避險啦。咁你都諗到黃金咯，黃金我哋就一路都冇變嘅，都係2840大家熟悉。咁我帶多隻俾大家就係3081，就係價值黃金。咁佢啲金。佢啲金就係擺喺香港金庫嘅，即係赤鱲角嘅，咁所以就當一個少少嘅分散地緣政治風險咯。咁所以就4隻主打加2翼加一個嘅防守，咁呢個叫做我哋叫做一個穩中求勝嘅足球隊咯。咁啊喺未來半年咧，唔好意思，因為我鼻敏感咧，係唔係好透到氣，咁所以。你又唞唔到氣，你又要講嘢，所以係其實好辛苦嘅，係啦，咁所以就唔好意思啊，咁所以 anyway 啦，呢個小七小福啦，就俾大家參考。未來嗰半年咧，我哋就可以每個禮拜，當然冇特別嘢就唔使跟進啦，有特別嘢咧，我哋可以持續地跟進住呢7個嘅選股嘅，係啦。係啦，咁啊，即係大家留意啲7小福啦，睇下。但係咧，即係可唔可以都大約嚟講下啦？即係大約咩位買，或者啲7小福係咪即係而家呢啲位都可以去部署去買咧？定係都要等一等先咧？應該咁講啦。其實呢一個係我哋講緊2026，或者直接講就係上半年啦，起碼嘅選股，其實就唔急在一時嘅。呢個唔係話今日買聽日升嘅嘢嚟。如果係佢聽日升咧，其實係我哋好彩嘅啫。理論上個判斷就唔係咁嘅。咁所以我哋應該係可以稍微等一等，甚至乎係分住分段去做嘅。因為我都想講多一句就係我哋話28980，或者有啲朋友仔話3萬點好似好進取啊！即係我見到市場兩分化嘅3萬點好正常啦。如果即係上年咧都高位做過27381啦，咁你個 valuation 你唔係收窄嘅話，你盈利加10%，咁你咪個 index 加10%咯。但係有啲人話係咪真係3萬㗎？佢始終覺得香港經濟唔好，咁啊股市就唔好㗎啦。美國都就嚟世界末日嘅，即係好坦白講係好多人，我點講咧都係俾人鬧啦，講真。但係我唔係好理㗎，你鬧唔鬧我啊？總之我就計出嚟嘅啫。但係你留心一樣嘢，如果有人同你講佢今年目標係3萬嘅話咧，其實佢 imply 咗一樣嘢，因為一年恒指波幅咧8000啦，好基本，當然有多有少啦，但係8000係好基本嘅。譬如舉個例啦，舊年啊低位講緊4月9號19260，高位係10月2號27381 8000點咯。所以如果你真係覺得今年個高位係3萬，而波幅8000點嘅話咧，其實係暗示住有機會見22000嘅。所以如果你而家26000點26300添啊，你真係一注獨贏買晒，你跌到去22000嘅話咧，我諗你都好驚，因為都跌成4000點，同埋跌4000點係你事後先知嘅啫。跌緊落去嘅時候，你知嗰下就係已經跌咗4000點，而你會擔心再跌多4000點。我都好肯定呢一刻個個睇3萬，如果跌到22000咧，啲人就睇12000㗎啦。我真同埋另一樣嘢，客觀就係當你個市跌得4000點咧，一定係好多壞消息嘅。咁你到時係咪真係可以仲咁冷靜咧？我怕你真係22000沽晒，咁跟住升到58000都唔關你事嘅。所以我諗始終係港股係連升第3年係啦，第3年啦，美股都應該更加唔止添㗎。如果我哋睇嗰個即係用月份去計嘅話咧，就升得更加耐添。所以你話要再一年升5成，再升多幾年，其實就唔係話咁容易。變相我都傾向係分住去部署啦。不如我直接啲啦，但係乜都唔買咧，其實升嘅時候你冇法享受嘅。所以我會覺得咧分開啦。如果
700嚟計咧，600蚊樓下我諗都要分住㗎啦，除非你真係已經好多貨啦。成抽都700啊，9988啊，咁另計。我當你冇乜貨嘅話，咁700咪6嚿水樓下分住咯。101我想低啲，因為其實真係貴嘅，即係你唔好睇好嘅時候就好瘋狂地睇好，完全唔考慮風險先得㗎。咁你最 maximum 能夠接受嘅就係80蚊樓下分住咯，但係如果你話其實我真係冇乜錢剩嘅咋，最多落1兩注嘅，咁可能講真啦，你真係見港股大跌或者佢落到70蚊附近咧，你先好搞啦。咁但係我通常出去講就80蚊樓下分多幾注啦。3750咧，其實今日呢排又升翻啦，我自己5嚿水都沽咗貨啦。講真，我真係想等翻460蚊嘅。咁嚟有啲咩買得咧？2020我諗差唔多啦，80蚊其實都好賺㗎啦。咁分幾多注就自己決定啦。咁呢一個941都係呢啲都可以買得㗎啦。咁黃金嘅話就睇下會唔會真係落啲啦。其實4400都好勁啦，講真。如果你喺高嚟，黃金本身係避險，但係你高位嚟好難講高低位嘅啫。你喺最近升咗好多之後買黃金。究竟係避險啊，定係衝去冇風險咧？呢個我諗就真係好難講啦。所以黃金要特別，一係就等佢大跌啦，一係就真係好老土 ETF 嚟噶嘛。咁你咪每個月審佢1兩手咁樣去做咯。係啦，咁1398我諗低幾等我睇翻最新先啦，因為每日都唔同嘅。1398我諗低係嘛？咁我開心喎，講真。1398可能落翻大概。撈緊，係未撈到嘅，咁低少少啦，就再落啦。咁所以我諗大概講咗呢7隻嘅部署，咁我哋未來嘅日子裏邊可以講得更加詳細嘅，同埋根據當時嘅而家6.2，咦咁又唔係爭好多啫喎，我俾埋大家。我記得你買你個入市位係差唔多喎，真係。我當6.6，我當你貼咁梗係俾低啲啦。而家6.2，俾低2毫啦，6蚊到啦，好冇？係啦，咁啊，即係每個七小福啊，每一隻入市位咧，即係比比都講得好清楚啦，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好啦，咁啊，即係講開呢個委內瑞拉嗰個事件啦，咁啊令到啲油股都跌晒啦。其實即係投資者有啲乜嘢要留意下咧？即係嗰啲油股而家係咪都係唔掂為妙咧？嚟呢度我自己不嬲對油股都麻麻地嘅，因為我覺得其實過去呢嘅時間油價其實跌咗㗎啦，不過油股可能大家覺得唔高息啊嘛，咁所以就令到香港嘅油股同個油價脫軌咗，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應跌而冇跌到。咁我聽太多，哇883又可以收高息啦，386又收高息啦，但係我自己唔係唔中意油股，但係我會將佢分開嘅。我好少推介資源股咧係做收息嘅，即係我收息。我就真係收息㗎啦，我增長嘅我就買其他增長型嘅嘢，我都會買。譬如我哋都有講，江西銅個都識講㗎啦。譬如呢個我哋有講嘅係宏橋啦，10零蚊。咁呢啲我唔係諗住收息㗎，我係諗住增值㗎，我諗住股價升嘅，我就即係唔使一定2合1嘅洗頭水，你分開啦。分開先好㗎，即係洗頭還洗頭，你嗰個唔係護膚，護髮還護髮。咁所以我喺個組合裏邊我都分開，所以我比較少推介呢一個嘅三桶油嘅。如果推介嘅話，就油價好好嘅時候就會講883咯，油價冇咁好嘅就會857咯。佢哋最大關鍵咧就係一個係純上游，一個就係上中游再加天然氣，所以你見到咧，其實我唔花，因為我見時間關係，我想答多啲問題，我唔花太多時間講委內瑞拉，總之就係3個鐘頭搞掂你啦。咁暫時嚟講咧，就係俾咗24個鐘或者48個鐘頭你去消化件事。咁亦都因為件事閃電戰完成咗咧，係暫時冇啲乜嘢不明朗因素唔知打幾耐唔知會對於有啲咩中東有啲咩問題，全部都冇嘅，所以相對股市嚟講咧係冇乜影響。咁對商品市場嚟講咧，就係油價就少少波動啦，金價向好啦，4400。天然氣價格嗱，我冇睇最新今朝咧跌咗4%嘅，所以如果根據今朝商品市場嘅做法嚟講咧，理論上咧今日港股跌得多嘅股份咧，應該係857嘅。咁我都睇一睇我真係唔係跌少咗啦。
又係你哋係撈底啦，肯定收息啦，即係3.5%啦，其實低位做過8.06㗎。係啊，咁另外就883就跌少啲，都係3% 左右啦。 3%嗰個百分比係對版嘅，即係應該係8.57跌多啲嘅。咁當然係應該兩隻都跌多啲啦，但係而家兩隻都比預期跌少咗，但係 relatively 個表現係一樣嘅。咁所以我就冇話，除非你真係覺得個概念好簡單啫，就係其實一開頭大家覺得咧油價會升嘅，因為委內瑞拉大概一日會有我唔確定啊80萬桶嘅出口，咁冇咗咯喎，咁係咪會好大鑊㗎？咁大家知其實油組係決定第二月份咧係暫時唔增產，即係你要識得聽啊！當佢夠膽話俾你聽，我暫時唔增產，即係話咩咧？其實我可以增產咯。係所以如果中東我見到都係卡塔爾同伊朗係睇到幾日嘅啫，其他都冇乜出聲嘅。咁所以其實就算冇咗80萬嘅話，係絕對可以靠其他油組國咧補翻少少嘅。我都唔計你美國本身有啲戰略儲備啊、頁岩油啲全部計啦，可以補到，所以唔應該覺得油價會升嘅。第二樣嘢咧就係當你係由委內瑞拉嘅國有化變咗做美國去 run 嘅話咧，升得最多應該係美國嘅石油股啦，上中下游油服股，哇！即係呢個好坦白嘅，我直接啲講啊，我攞咗你個國家，而家就分餅仔㗎啦。咁我未必要同歐洲分喎，但係而家上中下游嗰啲虎視眈眈啦，啲石油本身佢哋有份㗎，跟住早幾年咧俾人收歸國有，即係委內瑞拉國有化，而家就成個大豬肉分俾我喎。咁你知美國嘅開出能力應該會比較強啦，比較 efficient 啲啦。咁應該係可以亦都少咗啲禁制嘅話咧，理論上咧。其實都要一段時間，1年2年可以翻300萬桶嘅，所以理論上委內瑞拉嘅石油供應應該以中線嚟講咧係不減反加嘅。咁你供應增加，油價梗係跌啦，係咪先？咁所以就油價跌係亦都符合特朗普要嘅嘢。特朗普最好就係通脹低啲，經濟好啲，跟住又減息，其實做所有嘢都係為咗一樣嘢啫嘛。講真。中期選舉係11月，所以今年11月係啦，今年11月，咁所以大家留意住，但係油價我都係會偏向審慎，所以買油股，除非你話我今日買8.7，我搏佢聽日彈2%嚟，如果去到咁盡嘅，你自己決定啦。但係你話我想譬如中海油啦，21蚊買，我想睇到30蚊。咁唔係冇咁誇張，我睇到25蚊，咁我又覺得好難啊，咁所以呢個希望講得都叫清楚啩，係啦。係啦，咁事不宜遲啦，答下觀眾問題啦。咁第一個問題咧就問你2577英諾賽科，今日咧就跌咗9% 嘅，想問咧買唔買得過咧？而家我未買，我講個古仔先嘅，因為咧其實我同另一個股評人咧，即係我問得呢個問題，我諗你有睇過節目嘅，而我亦都擔心其他，我無端端講咩2.7做乜鬼啊！我同另一個股評人咧喺31號嘅某個平台咧就做咗個節目，就去分享呢一個嘅2026年嘅選股。咁我就梗係講我七小福啦，係咪？咁另一位嘉賓咧就講咗一隻股份，佢係好睇好嘅。但係其實佢係冇講到個 number 嘅，因為佢決定會買，咁佢買得咧佢就唔講得，講咗佢唔買得，咁所以就暗示咗。但係我同佢 confirm 咗咧，其實私底下咧佢係講呢隻嘅，而大家都估到㗎啦。咁所以個故事嘅原因係另一位朋友佢喺上個星期嘅時間就2026年推介咗呢隻股份，咁大家梗係覺得哇，你都講到咁肯定，我梗要買啦。咁結果今日就有啲嘅下跌，咁所以就大家會追問，呢個係個背景。我答唔到太多，因為第一樣嘢咧，你知呢隻我不嬲都冇講過，咁所以我冇跟開嘅。第二就係講嗰個都唔係我，你係咪佢問翻講嗰個人會清楚啲咧？但係我只能夠講就係既然我喺個節目裏邊有出現過，我亦都有講過有機會買呢隻股份，我係有責任跟進嘅。但係你俾多1-2日時間我，今日真係未有時間研究。第二啦就係我自己未見到今日呢隻股份有特別嘅負面因素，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哋之前話想買呢隻股份嘅 call 咧，
係冇改變到嘅。咁但係我想睇定啲先，所以就暫時未買。咁所以睇下個觀眾如果買咗嘅，我諗暫時就先持有。咁我哋盡快呢一兩日咧，我又好啦，或者各位股評人都好啦，去盡快做個跟進。咁而家呢刻只能夠達到咁多咯，即係我都盡量講幾多，即係我如果我推嘅，我就梗係會直接講啦。但係呢個唔係我推，我都唔知頭唔知路，咁所以當然我唔係咁樣講好唔負責任嘅。咁你唔係了解咗之後，你先同意嘅咩？我個重點就係之前所講嘅嘢，即係呢個死啦唔記咗名添。總之佢嘅產品咧係我嗰個 rationale 我係認同嘅，所以我諗俾多一兩日時間，我再同大家跟進翻。如果未買嘅，咁你就等多一兩日啦。如果係買咗嘅，我盡快。咁但係咧，你都先持有先啦，好冇？係啦，咁啊，如果喺呢個觀眾應該未買嘅，佢都係問下你想幾錢？好彩啫，係啦，好彩啫，好彩啫。好啦，咁啊，另外一個觀眾想問下你隻9888去百度啊，咁呢幾日咧就因為佢隻昆崙心啊，所以就升得好勁，即係今日咧回調咗，其實都唔叫回調啦，都係冇乜升跌咁啦。係買唔買得過咧？而家143.4呢啲位，唔買咯，因為嚟我必先承認咧，佢唔計今日啦，其實3支陽燭轟上去啦，我係 miss 咗嘅。其實第一下之後咧，我都叫大家唔好追嘅，點估到啫？咁呢個我認個衰仔先啦 ，OK。但係miss 咗唔代表要去追咯，我仍然覺得大家對百度信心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去到呢啲位，究竟係會買入定沽出咧？即係好難講。咁除非再有其他消息跟尾啦，否則純粹昆崙心，你話上市性啊啲嘢，係咪已經？你諗下喎，由18蚊。冇我如果近排低其實低位咧就係11月21嘅，我唔好用咁低啊，我當用12月中嗰啲位啦，116蚊，116蚊咁短時間升到140幾，你走唔走係另一件事啦，我就唔買咯，咁所以就同埋我如果你睇翻今日個市況咧，唔好講住啦，即係我覺得太複雜，簡單嚟講就係百度我唔追啦，係啦，咁如果你堅持追嘅話咧，我反而要建議你會買翻隻百度嘅牛證咧，簡單啲1-2千蚊算啦。即係你買正股，當然好處係可以長揸啦。但係你而家係博佢升完20蚊，差唔多10% 之後會再升啊嘛。咁你就唔係睇長線嘅，或者你睇短線啫嘛。咁既然都係睇短線，不如用槓桿減低你注碼，2000、2000、3000、3000。因為我諗都槓桿有5、6、7倍嘅。其實你用1/7嘅價錢，你就買到正股 exposure。但係你淨係1/7價錢啫喎，心理壓力低好多，升嘅你一樣攞翻咁多，慢一跌嘅你就開心咯，因為你衰極你都係冇咗1/7啫，等於你正股10% 15% 止蝕啦，你明唔明個概念啊？所以我傾向唔買，但係要買嘅話咧，可以考慮下啲衍生工具。係啦，咁啊即係百度嘅操作。不過要加多句。嗱，我唔係叫你刀仔鋸大樹啊，明明係你諗住買10萬蚊百度嘅。10倍槓桿你就買1萬，我唔係叫你買10萬蚊牛仔啊！你千祈你聽嘢冇聽一半啊！因為我點解要咁講咧？我最近早2個月有一次 seminar，真係有個朋友仔咁同我講噶，佢真係幾廿萬嘅牛證買落去嘅。但係如果你有1000萬，其實冇問題嘅。但係佢唔係嘅，佢得幾廿萬嘅咋？佢有幾廿萬買去牛，其實佢乜都唔即係你覺得有冇可能？我話冇可能係，除非佢老掂我啦。嗰個係佢媽媽嚟，嗰個佢女喎。我即同場其實係有衍生工具發行商嘅，佢都係話佢俾10倍槓桿你，係買1/10嘅價位嘅咋，你唔好買晒落去。我哋冇咁衰嘅，即係我係揾啲啱嘅工具俾你，但係我冇利益衝突嘅，所以記住槓桿係用嚟減低投資嘅注碼，係咪？唔好成日諗刀仔鋸大樹啦，大佬，即係風險嚟㗎，好冇？係啦，即係高風險就高回報啊！我哋好啦，另外有觀眾想問下你388港交所，咁佢324蚊就有一手嘅，324蚊，係啊，喂，而家都唔錯啊，揸住啦，係啊，咁啊，可唔可以止賺咧？定係揸住啊？哇！無端端做乜止賺嘅？因為點咁神奇？因為點解我冇記錯？
近呢4-5個月咧，佢都係400蚊到450蚊嘅啫。咁所以係啊，我嘅疑問就係、咁450蚊你又唔止賺嘅，咁420蚊又啱啱新一年開始，大家都對個前景係比較睇得好，咁你又止賺咁當然我唔知嘅，可能突然間小朋友要讀書咧，可能你有另一隻想買咧，其實我唔知，所以我只能夠 general 咁答到你。最後個決定咧，唔係我成日嘅，其實真係要大家剔翻嘅。好啦，但係如果我乜都唔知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繼續揸咯，同埋你300幾蚊冇問題啦，長揸咯。因為如果你覺得港股係可以 OK 嘅，成交 OK 嘅，IPO 可以去嘅，其實港交所唔應該420嘅，即係中長期啊，你咪揸下咯。當然你話咁唔過癮喎，咁你可能300幾嘛，咁你沽3分1咯，攞翻少少現金，飲餐茶又好，買其他嘢又好，或者減低你嗰個壓力都好。咁如果跌翻落嚟再買咯，唔跌嘅就唔買咯，你已經賺咗啦嘛。又或者另一樣嘢咧，其實我俾多個 solution 你就係、其實你可以買，你沽咗正，譬如你而家420蚊沽咗正股啦，賺咗1/3、1/4啦，其實你可以用盈利嗰部分嘅一部分去買一個長期嘅388 call 輪嘅，咁因為你已經攞翻個本啊嘛，甚至乎係利潤裏邊攞翻一半啊嘛，就算就 touch wood 掌嘴，真係世界大戰都好，你已經係攞完個本，再攞盈利，你係攞盈利嘅一部分去搏得到單車變摩托，完全輸晒。你只不過係將你嘅利潤咧係減咗一啲嘅啫，係咪好開心咧？所以我無意喺呢個節目推介衍生工具，因為唔係個個適合。但係的而且確呢啲嘅產品有佢嘅用途嘅，其中一個就係你已經賺咗好多啦，你又覺得淨係繼續睇好佢，你乜都唔沽又唔得嘅，你可以考慮將部分嘅資金轉成長期嘅 call 輪，減低佢嘅呢個時間值嘅損耗，而佢升嘅你繼續攞翻咁多，但係你擺落去嘅錢係我當由10萬蚊變咗5000蚊啫喎，哇諗你都開心啦，所以可以咁考慮嘅。但係唔要衍生工具啊，我中意正股啊，啲邪派嚟嘅，我最憎呢個，唔係我最憎呢個巴菲特㗎啦，我淨係做正股嘅啫。咁我就覺得你可以沽1/3攞翻現金咯，又或者唔沽咯，呢個就係俾你嘅 solution 啦。係啦，咁啊就可以揸下先啦，即係係放下指標都可以嘅。好啦，咁啊另外有觀眾想問下你1024啊隻快手啊，我諗就因為今日就嘭一嘢咧就升咗1成1上去啊，仲追唔追得過咧？定係都要再等？你可能都唔知，如果有個 Facebook 就應該知。我係早2個禮拜係極度睇好快手嘅，咁我自己都買咗大熊證。我上個星期5沽咗，慘無人道。呢個嘢真係有排俾人笑嘅，真係。咁我會第一唔追啦。第二咧係冇就係唔追咯。咁衍生工具都唔想買，一日爆上10幾%，一日爆10幾%喎。其實有啲誇張嘅。咁我諗都係講緊好多唔同原因啦，又都係同可能有關噶啦。咁可能嘅合作伙伴即係呢個死啦唔記咗名添，係會嚟嘅香港 IPO 啦，亦都係可能嘅即係嗰啲 download 量啊同使用量係高過預期啦，等等嗰啲啦。咁所以就拔咗上去咯。但係冇啊，我自己沽咗啦，亦都唔會再追啦。咁升到75蚊，我不如搏騰訊，或者我都係重申一次啦，就係我哋之前我嘅講法咧就係700加1024嘅，咁而家1024升咗啦，我就會搏隻700咯。另外嘅就會係其實700都靚仔嘅，早2日咧都嘭咗上620幾蚊嘅。咁另一隻就係好老土啦，3423咯，你有呢隻啦，OK 啊，冇問題啊。我成日叫大家做，咁而家都上翻10個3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啲利潤嘅，咁所以就個股係700。如果唔想買個股，就係呢個3423。咁1024咧，你其實知我性格啦，講真，你咁樣單日飆10幾% 咧，其實我就唔會叫你買嘅。反而我往往都係跌咗落嚟，我覺得唔應該，即係我都係嗰句啫嘛。佢90蚊嘅喎，當然最高冇睇啦，都回到70蚊，因為佢直播時間出現咗一啲俾人 hack 咗啊，出現咗一啲愛情動作片啊。咁股價跌到63，山底嚟嘅喎。咁新一年我又對個市唔係太悲觀，你要炒嘅我知第一輪
炒騰訊、阿里，但係呢隻明顯地係跌咗落嚟啊嘛，應該炒先啊嘛，咁咪買咯，買完之後幾日啫嘛，咁禮拜五又彈咗上去，我隻牛都15%咯，15%都千幾蚊㗎啦，咁咪袋咗先咯，真係慘，咁好再睇呢隻啦，所以1024啫。如果講真，因為我有 show 嗰個有啲資料㗎嘛，你揾到嗰一隻㗎嘛，今日升咗1倍啊，大佬。計上次隻697之後，有一隻嗰次就冇買到啦，講下做咗一節目就升咗啦。咁今次就真係捉到鹿唔識脫角咯。咁不過其實我冇嘢，因為咧我重申一次，我係專注於二手市場嘅正股，呢度係大咬幾廿萬買落去嘅。嗰啲新股同埋衍生工具，因為我有做衍生工具嘅節目，我想同大家圍爐取暖又好，齊上齊落又好，過下手印，過下日神嘅啫。嗰度唔傷身唔入肉嘅，純粹過即永遠長揸。我夠知巴菲特犀利啦，悶啊嘛，咁所以攞少少錢玩下啫。你唔好將嗰個 focus 調轉啦，係啦，咁所以就唔緊要咯。咁我再揾過咯。咁我都坦白講，我啱啱 apply，我上個禮拜都 apply 咗100嘅，即係 mini max 嘅。咁睇下佢9號。會唔會？喂，第一要我抽到啊，大佬，好難抽啊，真係。如果我希望我抽到，佢又識得到，咁咪彌補到呢個1024啦。所以最近個市，我諗呢一年大家應該寬容啲，都幾好玩啊，都賺到錢嘅應該。咁但係1024打翻你啦，係唔追啦。係啦，咁1024就大家唔好追啦，係啦。新股市場咧都係好多嘢俾你玩嘅，但係最緊要係抽得到，即係好難抽啊！而家啲新股改咗制之後。好啦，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好多謝啊比比同你分析大市嘅走勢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啊，我哋下星期再同比比見面，比比我哋下星期再見。OK，好，thank you，拜拜。